You are watching Hoy Siwi。我哋有機會同所有嘅朋友們見過面啦。係啦，幾時咧？就係嚟緊嘅4月27日星期六下晝3:00。喺邊度啊？鑽石山站落車，六合街，新蒲崗六合街29號嘅關係。關係咁係一個港口嚟嘅，好易揾嘅啫，好大地方嘅。咁啊，有一個小型嘅聚會咧，可以同咁多位嘅 Toys TV 嘅觀眾一齊見嗰邊。咁我哋今次嘅主題咧，就係叫做機械人動畫興衰。咁裏邊咧就會我哋會一齊同大家分享一下我哋對咁多年以嚟機械人動畫嘅一啲發展，由以前嘅叫做開發期到黃金時期，到而家叫做去咗第二個叫做衰落咗嘅階段。咁正所謂睇住佢大，睇住佢嗨。中間發生嗰啲咩事，或者我哋用一啲好寫實嘅角度，又或者用一啲比較文化分析嘅角度去大家去探討一下每個角度啊、心理學啊、兩性關係啊。其實除咗我哋三個即係大男孩會分享之外咧，亦都好希望聽到你嘅聲音嘅。係，大家可以到係啦，即係我哋即係純粹即係就一個粉絲嘅角度啦。我亦都相信即係有唔同嘅朋友，自然有唔同嘅諗法。我哋有我哋講，冇理由你哋淨係齋聽嘅。咁至於點樣可以報到名咧？好 ，PM 喺邊度啊 ？Toys TV 嘅 Facebook 就係啦。幾多錢啊？180蚊。記住，4月27日星期六晝3:00，嚟到新蒲崗六合街29號地下 Grand 呢一度，咁就可以同我哋一齊見個面。咁收費180蚊啦。如果大家想報名嘅話，盡快就去到 Toys TV 嘅 Facebook 專頁裏邊 PM 我哋，咁我哋知道有個人數，因為我哋都要計一計人數啊，咁我哋就可以成行啦嚇。咁多人就60人，六十人 target 60人，最理想80人，你夠僵嘅你就100人。你可以帶埋 friend 或者你嘅小朋友，想知道啲大哥哥、大叔叔、大伯伯嘅分像。乜嘢都未必嘅，因為其實有啲細路仔佢係雖然話我唔睇動畫，成日都打機，所以就透過打機咧，佢接觸到機械人。會唔會12歲留下又有半價啦？這個就唔係我話嘅，暫時未有住咁樣嘅。我哋會考慮一下，不過未必會實行。好，4月27日，希望見到你，到時見，拜。Hello， 我係沈振軒啊 ，You are watching Toys TV。